咁快就拍手啊！好啊，歡迎我哋嚟到我哋新一集講中文。今日我哋講咩好？我整咗隻鮮 wolf， 係鮮 wolf， 係菲律賓嘅，係窮 L， 窮 L 鮮 wolf， 係窮 L 廚餘鮮 wolf， 幾好啊！環保係冇辦法啦，窮啊嘛。出嚟啊你！睇到我嘅咩？我錄幕咗嘅喎，你錄幕咗唔係啊？打晒格以為仔你嘅你係綠板錄幕咗自己嘅喎。好啊，咁我哋今日講下呢個成個呢部機嘅製作嘅過程啦。喂，呢隻俾我摸下得唔得啊？哇！呢隻係一隻相當土製嘅炸彈嚟嘅喎。好係啊，好土製下攻擊性武器啊有。嗱，而家大家遠鏡啊睇唔到，我比較近鏡你。你見唔見啲毛躁啊、啲絲質啊嗰啲咧蜘蛛絲咧，全部喺晒呢啲邊度嘅。唔係咁菲律賓。同埋佢你唔好見到佢而家呢個 bell 好似黑色有個扮晒人哋咧，而家咧。出嗰啲咩大通啊、iPhone 嗰啲咪好靚嘅，其實海綿嚟嘅，其實佢係電線膠。將就下啦。咁你係整咗一個咩㗎嘛？咁我哋係咪可以睇一睇？去片啦。土炮炸彈，土炮炸彈。好，咁啊又嚟到呢個製作現場啦。咁相信大家都睇過呢一個法拉利呢個維修廠入邊嘅其中一個鮮 wolf 好靚啊！呢條片係啦，哇！嗰個機手咧係真係佢完全係好流暢喎。係啦，好啦，我哋翻嚟啦又。係咁呢個機架咧，就我網上 download 嘅，唔使錢嘅。咁喺 Thingified 有個叫呢個鮮 wolf 嘅呢個機架。即係你睇完呢段片之後，你就有個靈感，就突然間想 download 個架嚟試下。係啦，咁呢個機架咧就好方便嘅，咁啊乜都唔 support 都唔使落嘅，就咁。一嘢就起晒㗎咯喎！都要幾耐啊12個12-13個鐘啦，13個鐘頭到啦。咁啊幾重啦？重唔重啊？係好 L 重。幾 gram 咧？睇下先。哇！110幾喎？係啦，100幾 gram 啊，就咁個機架100幾 gram。砌埋都500-600㗎咯喎。加埋高鋪要500-600啦。係啦。咁啊，而家手揸呢隻咧就古董嚟嘅。呢個係Sparrow 啊，係嘛？係啦，古董 Sparrow 130啊嘛，我哋香港嘅著名設計師阿 Lam 設計嘅。咁我人哋成部機都係158，成部機150你機架都112，差唔多啦咁樣。咁個用途唔同啊嘛。咁嗰隻 Racing 機嚟㗎嘛。係啦。咁啊。你話做個 Racing 係嘛？當年係嘅。我哋話就係㗎啦。當年都係成3-4年前啦。係啊，4年前啦，起碼。4年前我第一隻嘅3寸機。係啦，咁今次嘅呢隻鮮 wolf就用翻啲廚餘啦，咁而家手揸呢個連招紙都變黃咗嘅 AirPod 嘅颱風32。哇！你 AirPod 都叫廚餘啊，好多人想用嘅而家。想買都買唔到咪就係咯。係啦，咁呢個就呢個廚餘啦嘛，呢個 Omnibus 嘅廚餘 F4 飛控。呢個 OK 啦。呢個 OK 嘅。係啦。呢個其實好多人用嚟用定翼嘅喎。係啦，擺落定翼到 GPS 就 OK 嘅。係啊，用 GPS，有人想買添啊，特登買呢個。係啦，咁呢個係呢個真係廚餘嚟。哦，呢個廚餘嚟嘅。呢個真係廚餘，呢個第一個 Caddis 嘅 S1 Mini Cam 嚟嘅。唔緊要啊 ，OK 啊，我覺得即係呢啲機。即係睇到嘢得，呢個摩打咧？摩打就係新領航嘅1407，咁啊4000 kV，咁個摩打喺呢套嘢嚟講算係新啲㗎啦。但係你全新嘅嘢你都當係廚餘咁富貴嘅？富貴擺埋都冇用啊嘛。唔係呢個又話係廚餘。阿夾嗰啲嘢咧，其實咧就過咗2個月就係廚餘嘅。擺咗1個禮拜唔用就係廚餘。一個係啊，好似佢直情係好似咧開咗出嚟唔新鮮嗰啲咧，佢就唔用嘅。咁接收啦。接收呢個廚餘咧，一定係嘛？係啦，呢個 XSR 係啦，咁因為個個都轉喺 Crossfire 啊嘛，所以真係廚餘咗嘅。咁頭先我哋 skip 咗就係呢個圖傳，就係呢個 Pro 32 Nano。都32啊，因為咁啱手頭上係有呢一個，所以就要用住啦。都係廚餘。咁而家我手指指嗰個位咧就係係啦，就係擺塞個 cam 落去嘅，係啦。咁係用索帶閘啊？因為土炮啲啊，好。佢原本有個 cam 彎嘅，大概 for 啲 mini cam 即係 micro cam。即係細個，因為你用啲廚餘啊嘛。係啦，所以就擠唔落。咁啊，我就用咗土炮啲方法。而家就開嘅電邊。電邊。呢個係咩？咁佢係20×20定30×30咧？30×30大嘅。哇！所有嘢都係大嘢嚟㗎。大窿，全部都大嘢嚟㗎喎。咁啊，放得落㗎喎。放得落，一層搭一層咁樣。你係 print 咗出嚟先知放得落定係點樣㗎？我估㗎咋，其實我估。即係你編咗出嚟先再諗啦。試下啦，都係咁撚上下下碌㗎啦啲。係啊，試下啦，出嚟唔得咪再諗下點搞咯。
咁係得嘅。即係而家放呢一個位嘅。諗住放喺。其實呢隻機架個顏色 OK 喎，你編呢個。係啊，幾靚喎呢個。呢個熒光黃 OK 嘅。熒光黃。飛到上天一定睇得到嘅。係，同埋而家呢啲 Scene Mode 都係而家。而家真係好興啊！流行嘅，即係個個都會有一部啊嘛，個個都話要飛呢啲。同埋佢有個外邊有個圈，就感覺上好似冇咁易揩到人咯。叫做安全啲啦，叫做安全啲，話就係安全啲。係啦。咁呢段片就係，呢段片係阿邊個嘅喎？係 Razer 咯。呢段片係一個法國嘅出名嘅唔知咩大師拍嘅喎。係啊，特登嚟香港拍㗎嘛。係啊。OK。好，咁我哋組裝啦，係啦。特登嚟香港。咁我哋可以組裝啦。咁留意翻個摩打個方向啦，有呢個正額反額嘅。正額順時針轉同逆時針轉嘅。咁啊，留意翻裝嗰個方向喺翻相應嘅地方啦。咁其實都棘嘅喎，你而家嗰幾個風罩啦，就頂住咗你裝摩打啲線。咁你摩打就必須裝咗落去之後，就喺下邊走翻啲線上嚟。我而家就係咁啦，話俾你知啦。咁咧，我係將所有嘢焊晒落塊飛控度，所有嘢焊好晒之後，之後再穿入去。OK。唔係，但係你啱啱嘅 spell， 你唔係將嗰啲嘢過落呢度嘅。我梗唔係啦。你嗰係純粹係俾人睇佢重量啫。好啦，依家即刻發鏡啦，即刻發鏡啦，上石啦，上石啦。係啦，好快咁樣就上咗啦。上。咁你就係焊晒啲嘢落去先，焊撚晒。焊晒。跟住又喺底度出翻嚟，又兜翻上去咁。冇錯啦，咁就裝到個摩打。我而家就焊晒啦。係焊晒。咁呢度咧記得做，你就裝呢個 FPV 記得睇說明書啦。咁說明書就好清楚顯示到咧，嗰排針啲排線點樣排嘅，因為個飛控位咁樣係嘛？係啦，個飛控係我記得6偏嚟嘅，但係個電變係7偏咁樣就唔啱插嘅，咁咧就變咗我要將個插啲線飛翻出嚟，就直接飛落飛控度咯。即係所以你而家就一路喺度揾啲位，係啦，嗰啲偏位點樣焊？咁咧就跟翻顏色啦。但係你都幾好心機喎，真係揾紙筆墨。係啊，佢真係佢畫低。我驚亂啊嘛，我自己。佢其實係驚唔記得啫。係啦。咁啊，黃色就去呢個 PWM1 啦，藍色就去 PWM2 啦，跟住就 PWM3就係綠色啦。係。跟住最後 PWM4就係白色。咁啊跟翻啱嘅次序，咁其實好多飛控都可以咁樣去。係啊。而家甚至乎可以 soft patch 添啦，唔一定。係嘅。你整好晒之後打 command 俾佢，有 command resources 所以。但係就會要好清晰先得咯。你好清晰知道嗰個嘢。係啊，咁樣就焊完唔撚得就改位啫，最多都。咁而家呢個就再整緊。而家我就應該係焊緊啲電變圖傳嗰啲線嘅。OK。係啦，咁啊唔係電變圖黐線，鏡頭同埋圖傳。圖傳啦，呢度見到圖傳啦。圖傳就用 TBS 係啦。咁 TBS 嘅 Nano Pro 32啦，咁佢有呢個3至13瓦喎。係啦，所以我想試嗰啲咩牙籤仔機架咧，可以直上嘅。1S 機都可以直上。直上嘅係啦。咁啊留意翻個 design 嚟都係咁樣喎，應該都係嘅。咁啊 Smart Audio 啦，咁啊 Smart Audio 我又會直接駁落個飛控度喺 OSD 度轉台嘅。咁之前如果你有 Crossfire 嘅話，就可以 Crossfire 直接喺個遙控轉台。係啦，我哋之前都有一集係講過呢樣嘢啦。咁而家就焊緊啦。哇！你搞呢嚿嘢搞咗幾耐咧？一個下晝咯。一個下晝。即係 print 就前一晚 print， 跟住係啦，瞓醒就有㗎啦。瞓醒就有啦。瞓醒就有。搞一個下晝。係啦，咁而家就應該。你係直頭成組嘢，真係成組嘢搭好晒，着晒先。係啦。跟住之後先捐入去。改好晒參數㗎咯，即係。咁啊，我更新咗個 beta file 咯。係啦，變咗而家係4.1嘅。係。咁我習慣係將所有嘢插好晒。即係你直情係通埋電嘅咯喎。係啦，通好電。即係轉啊，摩打方向所有嘢試下飛唔飛得起，飛得起先裝入去咁樣係嘛？你諗住？起碼冇煙先，係啦，冇煙嘅，唔出煙嘅，咁就可以裝機啦咁樣。一插落去又，即係總之你方向啊，因為佢其實係冇位插 USB 啊。有塊。插到個側邊 OK 嘅，側邊插得到落去嘅。我都夠位嘅，唔使改裝嘅，唔使改裝都插得到。因為見我塞啲摩打落個窿嗰度啦，咁啊喺側邊上翻出嚟。咁其實你呢個玩法就係一個相當廉價嘅玩法啦，即係如果大家有 3D printer 就可以自己編個機出嚟啦，跟住就裝啲嘢，咁你就可以嘗試下 Scene Mode 嘅感覺係嘛？係啦，叫快速地試到，又環保啦。如果真係都唔環保嘅，你而家啲 3D 彈都唔環保嘅，都係膠嚟，都係膠嚟嘅。我覺得如果即係玩落中意嗰個感覺咧，就買隻。又係咯，真係可以買咯。係。
咁啊而家上晒嘢㗎咯喎。嗱喂，嗱你呢個做法錯，我見到你粒電容就擺咗喺個 XT60頭度嘅。係啊，我呢個係喎，咁樣你知係錯係唔好嘅喎。係咩？係啦，呢度提下大家啦，你嗰個電容咧，其實電容嗰兩條蘇咧係要直接焊落個主板電板度㗎。即係佢唔可以再延長 stand 個多幾，即係總之一延長就冇咗功效㗎啦。哦，基本上你而家呢樣嘢就係裝飾嘅啫。係啊，佢必須要係即係廠方建議係啦，廠方係幾個最短距離㗎嘛。幾個電變廠嗰啲都係講過呢樣嘢嘅，佢都提過呢個。佢好似話係直頭係，即係你咁樣裝係冇意思嘅，直頭不如唔好裝，即係唔好係寧願唔好裝。係啊，咁一定要係黐住塊板先係最有。咁當然亦都要個空間容許啦。係，唔係空間係有嘅，不過總之就唔好延長咯。好，呢個值得下次研究。咁啊，你而家呢個摩打線就走好晒啲位㗎咯，係嘛？係啊，其實都綁翻啲索帶啊，擠翻好一啲嘢。對於你嚟講都幾精緻嗰啲嘢砌得。本身隻顏色搶眼啫，即係你嘅砌嘢嚟。黐線，我不嬲都係咁樣嘅。哦，係咩？係不嬲都係咁樣。你不嬲都。我以前見向嗰啲魔術鋼膠黏個機架㗎嘛，大佬。係。嗰啲講幾魔術鋼膠啊，大佬。五金鋪賣嗰啲咧，兩支混合埋一齊嗰啲。開彩啦！哇，238 gram。哇，足足重過1倍喎。一個5寸機嘅機架嘅。未撚有。阿 Kim 呢幾日佢喺個 Facebook 度公佈咗隻機，好似係232入5寸嚟嘅。係5寸嚟嘅。232，即係5寸機，好似有埋 GoPro 喎。冇 GoPro，冇 GoPro，即係淨機。230幾，你200幾都真係勁。你呢隻細啊細個人，但係衝一衝過人。係咯。係啦，咁而家佢一裝獎之後咧，咁其實會有少少刮殼嘅。係。咁係正常嘅。我問嗰啲資深護眼家。因為刮就係正常嘅，刮就冇嘅，即係嗰個道理咯嚇，摸一摸咪冇咯。摸都冇啦，因為佢係希望嗰個獎同埋個殼咧之間嗰個 key 嗰個距離最細。最細嘅，咁你個獎換身咪又要再磨過咯？係啊，要磨合咯，所以啲嘢唔係，如果你用翻同一隻獎，應該係唔使磨㗎。咁你隻獎又蝕咗，嗰個格又蝕咗。但係照計你個格蝕得勁過個獎嘅。咁你加埋部 GoPro 1啊？哇！呢部4，呢部GoPro 4嘅咁嚟，連埋一嚿4 cell 嘅1500電就500幾，如果應該500 gram 嘅，我記得係。唔係300幾，GoPro 連機係330，係，GoPro 連機係310，加埋嚿電。哦，咁其實就喺個電腦偷都得啦。如果你咁講，即係用個細啲嘅電啊。係咯，你絕細咁你盡量降到400零。但係我又有聽過啲師兄講話，呢啲機越重就越好飛嘅喎。係嗰日我嗰日有個咩都係同我講穩定啲係嘛？問我呢個問題係咪喎？越重越好啦。嚟咗飛得快，都係嗰啲嘢啦。check 翻嗰個方向啦，擰下佢啦，咁咪揀翻啱啲 port 位啦。port 口呢個 port 口就係個接收同埋 TBS 嘅圖傳揀 Smart Audio 就係呢個位置啦。咁啊 D-Shot 300同埋記得揀翻呢個 B-Directional D-Shot 啦，就係嗰個 RPM。哦，你有 RPM filter 嘅？係啦，因為我嗰次我都唔記得咗。就睇翻自己條片，咁我陣間會有條片有個框框出翻嚟就跟住 set 8K 4K 呢度，係啦，跟住呢度就揀個我係用 F-Port 嘅，係啦，因為嗰個接收係支援 F-Port 嘅。下邊呢啲應該都冇，你有冇更新到個飛控啊？有啊，咁4.1嚟㗎，4.1嚟㗎啦，呢度睇到係啦。如果唔係佢冇B directional，咦咁你真係會有嗰個係咯？嗰條打橫夾下嗰條巴咯，嗰條巴其實機 OK 幾好嘅喎，我覺得。而家係 check 摩打方向。摩打方向同埋你睇翻咧嗰個RPM filter work 咁就呢個 percentage 啊。係啦，係啊。嗱而家因為 Error 100咧就因為插電啊嘛，咁啊所以佢收唔到信號啦。咁如果而家 Error 0啊，咁啊睇到轉數啦，嗱有轉數。即係睇到實時個摩打轉數係幾多？我覺得呢個真係幾叻啊！係幾好啊！係啊，即係叻啊！即係因為你教嗰條巴咧，基本上你就咁喐個 PID 大大細細咁就 OK 就飛得。係啦，呢個陣間會再講一講嘅邊條巴，即係唔使佢更新咗4.1之後係方便咗好多教 PID 嗰方面。但係就我覺得柔和咗啲咯。我哋可以激進啲嘅。如果要激進啲，可能真係要自己再執㗎啦，執少少。咁呢度睇翻個 receiver 啲方向啱唔啱啊嗰啲啦。呢度咧就係更新咗之後嗰個 PID 嗰條巴。係咯，就係拉嚟拉去。係啦，成件事好似簡單咗。係方便咗嘅，即係對於啲熱就拉低啲咁樣係嘛？類似啦，咁你最拉左拉右，你覺得拉左拉右咧，佢啲數係跟住喐㗎。係啦。
你覺得唔對路咧，就翻中間由頭嚟過。咁但係咧，記住廠方建議咧，就千祈唔好一鳩嘅拉到去最右，拉到最左，一格一格咁，逐格拉。即係你每做一個動作就試一試先，就冇一個摩打熱唔熱咁樣。如果摩打熱咧，咁就翻轉頭。嗱，呢個就係嗰個 Beta 輝個說明書啦。咁咧其實佢都建議你咧係用嗰條巴嚟做調試嘅。如果你搞 PID 嘅話，即係依家直頭唔好撚打數字。佢就建議你唔好打數字啦，你直情用嗰條巴拉左啲、拉右啲、拉左啲、拉右啲，係啦。呢個係更新咗之後佢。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試下啦，真係。係啦，呢個我哋之後呢一機個調試咧會喺 Part 2嗰度講嘅。好。咁之後就下 set 翻啲模啦，都係打翻啲掣啊，咩啱掣啊 ，BB 啊，仲有呢個。喂，咁但係如果呢啲咁樣咧，呢個 Turtle Mode 仲用唔用到咧？有反用到嘅，有反，即係反到嘅，因為隻掌掂唔到地下㗎嘛，應該。之後，呢個係新嘢嚟嘅，咩 VTX Table？阿峰仔你好似有啲研究啊，我嗰日都摸咗一陣先知係咩嚟。我之前研究過下嘅，咁佢就一定要 download 翻佢嗰個對應嘅Smart Audio 機啦。Smart Audio 機呢個好緊要嘅，因為如果你係 Smart Audio 2.0 咧，你擺啲 Smart Audio 1落去咧，你入到去咧有啲 channel 你會睇唔到嘅，read 唔到嘅。係啦，同埋咧就一定要用USA 嗰個 USA 版，即係 FCC 問題啦。FCC 係啦，因為咧你用 USA 嗰個咧就睇唔到啲台啊。係啦，嗱有啲台睇唔到㗎會。冇咗，因為佢美製嗰啲係嘛？係咪就係美製國際？即係佢有分幾個製式啊？係啦。呢個我都係新接觸，嗰個我都搞咗一陣。但係我覺得呢個幾好，插個 USB 落去，話俾佢聽我要咩圖傳 ，save 完插電佢就會自己跳到嗰個台。呢個係。咁呢個你下次又會整一集，跟住就講下。係啊，嚟緊睇下可唔可以整多一集咯？係。哦，咁啊，整完晒就整張大頭相啦。喂，你呢上面嗰嚿嘢減震嘅 GoPro 係嘛？係 GoPro減震。你呢嚿嘢係好 vintage。係。4-5年前嗰時候咧，嗰啲咩 APM 嗰啲減震就用呢嚿嘢嚟裝 GoPro 啊。